著名攝影師嘅相。So come on, and join us. 我係 Lockman， 死啦！而家先入正題，係攝影對你嚟講，對我嚟講啊，興趣其實最初唔係話特別話興唔興趣，最初我影相咧係最初係純粹係因為去旅行而影相。但我影嗰陣時啲相咧又唔係普通啲遊客嗰啲影啲風景啊，當然嗰啲都有嘅，但係我會好中意影當地啲人民咧，嗰啲當地人啊，嗰啲生活情況咧，類似啲 so-called 嘅人民攝影嗰類咧。總之我以前去旅行10幾年前開始啦，咪影咗一大堆咁嘅相。其實多數相咧都冇人睇過喎，自己收埋咗嘅啫。咁有部分可能以前都會有 po 下自己 Facebook 啊，可能係啲熟悉嘅朋友去睇下咁。咁去到係近年可能睇下啲唔同嘅群組啊 Facebook 啊，跟住先至知道有類嘢叫做街頭攝影。啊，係啊，之前唔知㗎。我之前係冇特別留意有呢類嘅嘢啊，亦都發現到啊，原來都會有呢類嘅類型啊。其實我咪一路咪做緊呢樣嘢咯。哦，其實我就係自己影咗一大堆咁嘅相，就係以前啲旅行。咁我冇乜少啲喺香港影嘅，但係我係中意記錄咯。因為譬如去旅行咩東南亞、日本啊或者歐洲咧，啲人咧同香港人好唔同啊嘛。咁我對嗰啲人有興趣啊，反而對嗰啲人多過嗰啲景點多過嗰啲景點係。咁我中意影嗰啲人，同埋你做遊客咧，你要影相咧。人哋對你個戒心好低啲噶嘛，咁你擺到明你遊客，你影相就係好正常不過嘅事嚟噶嘛。係啊，狂影咯，人哋唔會理你喎。同埋東南亞啲人都普遍都好 welcome 你影相，係啊。有啲人見你影咧，佢會特登企喺度咁樣俾你影。係。咁你就係咗我影咗一大堆咁嘅相嘅。因為你係第3屆，跟住而家第4屆都有份啊嘛。唔係，因為我見今年咧，好有趣喎！你係搞喺個餐廳度搞啊嘛，就成個月。唔係餐廳，係餐廳同埋 bookshop 同埋真係有一個 display area。幾好有趣喎，有啲興趣咯，真係。係。上次喺上次個聚會嗰度聽到你講喺 Mega Box 咧，你有個聚會咧，你講話有個咁嘅項目喎。係啊。咁啊，有啲深度，係有深度喎。咁你想今屆見到啲乜嘢？想今屆見到啲乜嘢？我係 Lockman， 10月 Cubic， 14鐵漢，瞬間殺冷。我覺得嗰個玩法又幾可以做到成個月類似攝影節咁樣嘅嘢咧，有啲睇頭咁樣。你又會有唔同嘅 partner 啊嘛，即係有其他嘅朋友會參與咧，可能搞我啲 photo walk 啊，或者就啲瑜伽嗰啲咧，係啊，同埋係推廣咯，推廣街頭攝影啊。今次唔係淨係街頭攝影，今次個係有好多唔同海陸空啊嘛。係啊，喺個餐廳搞，你會俾其他未必係攝影圈嘅人咧接觸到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好事嚟嘅。Kubrick 本身都係一個，即係除咗賣書啦，亦都係戲院隔離咧，會係一個文化人嘅類似一個聚腳地，即係會引到一啲文化人會特別嚟睇噶嘛。係啊。咁亦都好大機會係人哋本身唔係諗住嚟睇個展嘅人，就會咁啱就接觸到我哋。有機會㗎，係啊，好大個機會咯，所以會係一個唔錯嘅活動嚟嘅。我諗係一個機會俾我自己嘅相俾更多人嘅睇，同埋你睇實物咧，同你就咁睇擺上網一張圖喺個電腦 mon 或者手機 mon 咁細睇啊，爭好遠。一個 print out 一個好裱起咗一個 frame 咗上牆睇，就算我自己而家都譬如擺咗2幅左右啦喺屋企咁樣。哦，係啊，即係自己嘅作品。係啊，咁樣嘅咯。你當我自己打飛機，自己俾自己睇冇所謂嘅。唔係啊，呢個係應該咁做嘅喎。咁你
係咯，譬如我呢個月就擺呢張，下個月擺另一張咁，係一個自己嘅私人嘅嘢有要求啊，OK 喎。唔同嘅，你睇一張 hard copy，譬如你有陣時睇雜誌又好，攝影書都好啦。你睇攝影書嗰個感覺都好唔同啊，即係同你平時睇，就算你同一張相，同一個攝影師啊嘅相咁，你上網好多機會睇到佢哋啲相啦。但係你睇本攝影書，同一張相，你嗰個 feel 都好唔同。即係一個 print out，一張 hard copy，你停留嗰張相嘅時間係比較耐啲，慢慢攆咯，即係消化咯。同埋你可以多啲 details 位。其實我覺得咧，睇相咧，其實同聽音樂有少少類似嘅位咧。你除咗睇嗰個主體之外咧，睇譬如一張相，你睇個主角，你仲有好多 details 位咧，你可以睇，譬如啲背景啊，嗰啲細微位咧，你可以諗個攝影師影嗰陣時，其實佢係諗緊咩咧？或者佢嗰個過程嘅攝影所嘅過程，其實佢鋪排咗啲咩咧？點解要咁做咧？其實呢啲係值得諗嘅地方嚟嘅。你唔係淨係睇嗰個人像，其實人像相好，街拍相又好，風景相又好，你唔係淨係睇嗰個主體喎。其實周邊啲嘢、背景啊，各樣嘢都係值得睇嘅地方。彩色又好，黑白又好，都係顏色或者深淺。點解佢要咁樣調色咧？就算你影菲林有黑白有舊時啲相，點解佢喺黑房要點咁嗰個深係啦？嗰個深層黑白位點解佢要咁樣校咧？其實背後係有啲原因㗎嘛。咁你都係一個問題少年嚟嘅喎，都有啲㗎。因為你睇嗰張相咧，你要從嗰啲經典嘅相或者所謂嘅大師啦。著名攝影師嘅相，咁人哋成功或者人哋成名係總會有啲原因㗎嘛。咁你唔係睇佢哋啲相係一個學習過程咯，都會有啲類似參考或者參照嘅。譬如睇下啲其他攝影師啲相，睇下人哋個色通係點樣啊。如果彩色相嘅話，佢嗰啲顏色嗰個層次啊。會點解要咁樣校顏色啊？又會參考下，我會咁做嘅，即係諗下啊，點解要咁樣校咧？但係到時如果係餐廳形式，我哋因為個場景同上次好唔同啊嘛。上次真係一個 gallery， 但係今次係餐廳，咁前面有餐台，咁我呢成日喺後邊行企，咁又有啲尷尬位嘅，都要諗下點樣去執行呢樣嘢。如果成日企一棟喺度幾個人咁樣好似侍應咁樣，但係我唔會同你落單嘅喎。其實係有個尷尬位嘅，要諗下點搞咯。我見你而家有網頁啦。咁除咗望 IG 會唔會有一個係呢個 function 嘅一個 IG 咁樣去做一個推廣？即係譬如點講？即係譬如你見其他活動咧，會有一個 official 嘅自己一個活動嘅 IG。咁譬如有啲觀眾或者 whatever，佢會想 tag 翻你，就可以 tag 到呢個活動，或者經過呢個IG account 去發布一啲消息。即係你係講係啦，佢去負責發布消息，同埋去自己拍啲花絮啊，各樣。即係開個14T呢個 IG account。係啦，類似咁樣啦。拍咗我哋呢啲一堆 video 啊，或者所有宣傳上面嘅嘢啊，哪怕係 video 即係 reels 或者係一張 JPEG， 咁上面有啲消息上嘅嘢，咁就可以經過嗰啲渠道發布咁樣。即係比較 concentrate 啲咯。會係我 welcome 去聽得舒服或者聽得入耳嘅一個門派或者嗰類別。我眼中啊，係唔係一個宗教？我唔係一個宗教。哦。就好似我無啦啦揼柒你咁樣。點解？即係再你可以諗完第二步，再諗深層一步就係即係變相佢就算佢自己死又好，我明啲唔明啲咯。我冇你諗到最後嗰一步，即係可能個人大咗啦，人大咗啦，啲嘢又冇咁偏激啩。有句説話咪叫咩？人之初性本善啊嘛。其實我一路都要質疑。即係我點自己 review 翻自己咧，我唔係嘅喎。即係我可能以前我可以好殘忍嘅喎。即係今日嘅價值觀同幾千年前嘅價值觀又唔同啊嘛。即係今日睇可能係完全唔啱嘅嘢，但係以前係好普遍。但係有啲人可以完全調翻轉。
硬係訪問佢，阿先生，我想做一個訪問嘅，你會唔會符合黃國馬路啊？會咯。你嗰個思想啊，要好強大啊，即係亦都對自己好有嗰個信念啊，先至可以持之以恆啊！真係啲咁 spiritual 嘅嘢咧，你係本身做 yoga 之前已經係睇開定還是？你真係諗好多嘢喎！你係不停諗一啲，其實我係點樣認識佢咧？我唔係認識佢，即係我知道呢個大師，即係當然佢以前攝影師啦。咁我喺 YouTube 睇到佢嘅片啦，佢自己有頻道啊嘛，咁我睇下佢啲講啲嘢啦。我就係頭先講嘅話，點解佛學嗰啲智慧我會比較容易聽或者理解啲咧？就係喺嗰度，佢除咗講佛學之外咧，我買過佢一本書咧，影集咧，佢係出過一本書，佢除咗有自己啲相咧，仲會喺每張相隔離寫一啲文字咧。就係嗰類嘅智慧嘅，一路喺度睇住佢啲相，然之後慢慢 drop 下佢啲字，就係類似你頭先講嗰樣嘢，一路睇相，一路就有啲思考咁樣，教人點樣去呼吸咧，其實唔係話物理上或者生物學上嘅呼吸，而係點樣去喺個呼吸嘅過程去思考啊，打坐嘅過程咧，即係你完全淨係專注自己嘅呼吸，點樣吸點樣呼，然之後就去咗另一個境界咁樣噶嘛，有啲嘢咧，你係真係會諗，跟住你會突然間叮一聲，你會諗得通。有啲位真係棘住，你棘住就棘住噶咯喎。OK 㗎，你諗唔通都係 OK 㗎。我係 Lockman。I want Canon, I want Sony, I want Ricoh, I want Panasonic, and don't forget Fuji film. Oh.